剧剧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剧剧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剧剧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奮鬥，我係漫畫家。埋嚟睇，埋嚟揀啊！唔睇就走好多好啦。嘢食啊！我知我哋買嘢食啊！啊？你講咩話？乜你咁快手嘅？哎呀，好味啊！今日果然係適宜行街啊！做乜嘢？豬豬俠？冇嘅，硬係覺得後邊好似有腳步聲咁。吓？咩腳步聲啊？滴滴答答，踢踏踢踏，好似係腳步聲啩。啊？哎呀！奇怪啦，人呢？喬喬啊，你有冇眼花㗎？我兩隻眼視力都係2.0嘅。你哋冇睇錯啊！我哋喺呢度啊！豬豬俠，哎呀，好痛啊！點解要跟蹤我哋？就係佢哋啦！喺遇到危險嗰陣，應用機智咁樣設下陷阱。為人措手不及，只能夠俾繩之以法，不愧為5靈衛啊！你哋喺度講乜就咁嘢啊？樣話啦，整個背景圖出嚟。喂，你哋有冇聽我講嘢㗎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係漫畫家。我哋最近喺度諗緊英雄題材嘅作品啊！你哋可唔可以做我哋嘅取材 model 啊？做 model？哎呀，講咗咁多，你哋究竟係邊個啊？我係高橋，我係牛尾，我哋係高橋和牛尾。呢本漫畫我好似見過噃，好出名㗎。你哋就係作者本人啊？但係取材 model 係要做啲乜嘢㗎？哎呀！放心，你做乜嘢都唔使做啊！只要俾我哋貼身拍攝24個鐘，咁就得㗎啦。不過咧，哎呀，你做咩咁樣望住我啊？你紅色嘅緊身衣，紅色嘅，紅色。牛尾冷靜啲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哋牛尾咧，只要見到紅色嘅嘢超過10秒鐘，就會非常之興奮噶啦。哎呀，你個習慣唔係咁好咯。好在你冇咁個習慣啫。我需要20秒，20秒。有啲唔妥啊！哎呀，我有個問題啊！你哋錄影個鏡頭需要頂落我個頭度咩？高橋啊，你咁樣咧，我哋會好緊張噶。放鬆啲，做自己就得噶啦，係咪啊，牛尾？係啊，自然啲，就好似喺屋企咁就得噶啦。喂，你做咩食我個盆栽啊？哎呀，我以為係草嚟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會賠翻俾你。美美啊，我哋要慳啲勢先得啊！我知噶啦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又要飲水飽噶啦。乜啲漫畫家咁慘嘅咩？有任務啊！等埋我哋啊！公園入邊嘅任務係咩咧？係咪打壞蛋啊？怪物？龍？咁啊好咯，靈感洶湧而嚟啊！本簿畫滿晒添，一定要第一時間捉住靈感啊！冇辦法啦，唯有咁樣啦。
啊！但係咁樣，我哋點帶翻去啊？咁樣咪得咯。喂，破壞公物，罰款！哎呀！呢個就係靈感嚟嗰陣，擋都擋唔住啊！唉，我哋快啲開始做嘢啦！吓，竟然係掃地啊！呢個同英雄工作好似冇咩拉楞咁啊！不過，等我哋嚟幫佢哋營造一個好型嘅英雄掃地場景啦！微笑，英雄就算掃地都要有個英雄樣噶嘛！英雄，你哋自己睇下，你哋成日做埋晒啲無聊嘢，累到我哋咩素材都搜集唔到啊！點解唔去捉幾隻怪獸，保護世界和平啊？而家呢個世界好和平喎。為咗畫出好作品，我哋兩公婆將童話世界所有嘅英雄都揾勻晒啦，最後揀咗你哋，估唔到，你哋一啲英雄氣質都冇啊！我哋走啦，牛尾。喬喬啊，我而家餓到腳軟啦。餓啊！但係我哋冇晒錢喎。唉，行啦，同你哋去食啲嘢啦。唔得噶，我行都行唔喐啊！我哋去攞啲嘢俾你食啊，唔准再食人哋嗰啲盆栽啦。好濃烈嘅夢想之力啊！係犀牛啊！我都係第一次見到犀牛，係同類啊！同類？唔係，犀牛係犀牛，奶牛係奶牛，先至唔係同類啊！你哋點解唔捉隻蝸牛嚟認親啊？有咩好嬲喎？牛尾啊，你唔覺得呢隻犀牛面相幾好咩？有成為漫畫主角嘅潛質啊！偉岸強壯嘅身體，充滿彈性嘅肌肉同埋粗壯嘅角，咁先係英雄應該有嘅樣啊！咁樣得唔得㗎？好，就咁樣，唔好喐。呢個完美嘅水桶型弧線，令到我嘅少女心燃燒起嚟啦！我已經將後邊60本書嘅故事都諗好晒啦。今日可以見到理想中嘅英雄，收穫真係大啊！我係英雄。你個外形好似啊嘛，就好似剛剛俠、超超俠，佢哋都係一身好強壯嘅肌肉嘅。哎呀，我都係第一次俾人哋讚啫。喂，你究竟幾時先吸走我哋嘅夢想啊？你唔記得咗係嘛？係喎，我都知㗎啦，快啲喐手。我哋係為夢之師。呢個登場方式好有型啊！快啲記低佢啦。搶嚟嘅夢想真係太有味啦！領悟平凡的英雄，醒下，牛尾。紅色，我點會喺度嘅？快啲起身啦！喬喬，佢點解叫極都唔醒嘅？哎呀，等我嚟啦！
煩啊！喂，鬆口啊，好痛啊！咦，哎呀，卒之醒翻啦，唔會係餓暈咗啊嘛？ 501，你哋喺度做咩啊？我哋一齊取材取咗成日啊！你唔係失憶係嘛？取材？乜嘢係取材啊？我都嘔咗。啊！失憶，唔記得自己嘅夢想，我唔通係遺迷夢夢之戰士？又係佢哋啊！乜原來我哋真係漫畫家嚟㗎？本書真係你哋㗎，呢本書我都買過啊！雖然係性格古怪，但係你哋畫畫真係好叻㗎。雖然我唔係好記得啦，不過呢本漫畫令到我有好熟悉嘅感覺啊，真係好有才華。我突然間有種想畫畫嘅衝動啊！由我哋離開到翻嚟，啱好過咗10分鐘，遺忘戰士一定仲喺水晶城入邊㗎。我哋一定要盡快捉住佢，將丟失嘅夢想揾翻嚟。你哋點會嚟㗎？不過咪以為兩個我就驚啊！放馬過嚟啊！卑鄙無恥啊！兩個第一個算咩英雄喎？放開我！放開我啊！哇，咁弱嘅壞蛋呢？我仲係第一次見啫。噓，細聲啲啊！我哋偷偷地笑佢就得啦。喂，你哋兩個都幾大聲下喎！好啦，快啲還翻你吸走嘅夢想啊！我唔制啊！我係唔會屈服㗎。講啦，夢想收埋喺邊啊？唔好亂咁摸啦！我服啦！我俾翻夢想你哋啦！今次好啦，你哋嘅夢想翻咗嚟啦！哦，夢想喺邊啊？吓？哦，佢哋嘅夢想冇翻嚟喎，你係咪真係吐晒出嚟噶啦？啊！我連上一世嗰啲都嘔翻埋出嚟啦！吓？點解會咁嘅？利益飛走，聽唔到喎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冇乜嘢啊！我高興大發，練下聲得唔得㗎？哎呀，睇嚟我哋要換個方法啦。啊！光岩犀牛501，放馬過嚟啦！啊！利益飛走，你哋點解唔過嚟幫手啊？喂，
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唔係應該幫我解開條繩先嘅咩？我啱先唔係打咗手勢啦咩？我吸引佢哋嘅注意力，然後你去偷襲佢哋啊嘛。鬼知你講乜咩？快啲解開我啦！哦，走去邊啊？哎呀，弊啦！多謝你喎，睇住嚟啦。頭先失誤嚟嘅啫，2對2，今次真係可以放馬過嚟啦！哇，唔係嘛？呢種英雄打怪物嘅場景，淨係得電視可以睇到嘅咋。哎呀，喬喬啊，我隻手咧唔受控制啊，畫咗一幅畫出嚟喎，你睇下。哇，好有型啊！你蜘蛛俠，我有咩幫到手㗎？有，行開啦！好嘅。好嘢啊，犀牛！教精嚟啦，下次偷襲嗰陣記得唔好叫出聲啊！熾烈真言，我咪叫咗你哋行開嘅咩？係啦，寒招！哎呀，你冇事啊嘛，快啲做心肌復甦啦！哎呀，好啦，你再咁我冇事變有事啊！烈飛就，快啲搞掂佢啦！蜘蛛俠，我哋嚟幫你。我唔該你哋，唔好再幫我啦！不怕神一樣的對手，就怕牛一樣的隊友啊！紅色啊，有啦！牛尾，快啲望下嗰邊，紅色啊！紅色，紅色㗎，紅色㗎，紅色㗎！你點會飛過嚟㗎？可惡啊！嗰隻牛啊！你睇下，紅色嘅，我豬上。小心啊！紅色啊！你啊，嗰兩隻牛癲㗎，我哋快啲走啦！等埋我收手，好雕劍！可惡，又唔見咗！我記起啦。五靈衛，好在有你哋幫手啫。唉，我要多謝你哋幫手至真啊！大英雄，今日我話你冇氣質嘅評價，我收翻啦。俾我哋繼續取材啦。呢層啊，又有新任務喎！啊，中央大道屋頂漏水，需要我哋支援啊！走走啦！啦！等陣啦，你哋點解又去做埋晒呢啲小事啊？唔打怪獸啦！呢啲唔係小事啊，修理房屋、捉小偷都好重要噶，因為五靈衛係為咗守護童話世界嘅平安幸福而存在嘅。
如果再有怪獸，我哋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哋㗎啦。哎呀，喬喬啊，或者我哋之前都錯咗啦。平凡嘅英雄啊！超级棒棒糖，披着彩虹的光芒，关键时候帮我忙，给我勇气和力量。超级棒棒糖，它有神奇的力量，而我失灵也不慌，看我自己向前冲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友情来帮忙，让我学会努力和坚强，给我神奇的力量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爱的正能量，让我学会自信和飞翔。